大家好，我毛毛。今日咧會應觀眾要求，同大家講一講填料古道同豆腐某嘅故事嘅。講完故事之後咧，我哋會去食一間老字號餐廳，係食最最煲嘅喎。咁我哋出發啦 ，Let's go！ 我哋依家喺荔灣區8號線華林寺地鐵站是日出口。咁上期咧，我哋係喺佢嘅斜對面荔灣廣場嘅。有興趣睇荔灣廣場嘅話，記得睇我哋上一期視頻。我哋身後嘅咧就係華林國際玉石城啦，係廣東省最大嘅玉器批發市場。唔單止有入咗商場嘅玉石店鋪，喺外邊街咧都有唔少嘅玉石店鋪嘅。因為商場有瓦遮頭，所以無論翻風定落雨都係好旺場㗎。做嘅生意咧唔係話淨係睇到門面咁少嘅。好多電話接單發貨，或者係直播間賣貨。依家做生意好多時都唔見人㗎啦。而喺鏡頭前方呢個方向嘅呢，就係荔灣區耀華小學。依家嘅耀華小學呢，係由耀華中東小學同捷龍里小學合併而成嘅。我記得呢，好似係有觀眾喺呢度讀書㗎喎。依家嘅耀華小學呢，廣場非常之大。而且鋪晒磚，好靚㗎。到咗回興通津啊！咁通津嘅意思咧係指通往碼頭嘅路。咁回興嘅命名咧就同相連嘅填料古道有關啦。一陣介紹完填料古道，估計你哋就會明白點解叫做回興啦。依家嘅回興通津咧，全部都係啲玉石鋪頭。呢啲賣嘅玉石咧就會低檔次一啲咯。如果佢開天價，你哋都可以按天價咁賺翻過去嘅。咁冇心嘅話咧，就最好唔好還啦。反正還價就要買噶咯喎。好多時呢啲咁平嘅玉石咧，分分都係按斤買嘅。嗱，呢度咧就填料古道啦，係觀眾要求介紹嘅第一個地方。填料古道所在地咧，以前其實係一條爛泥涌，又名爛笪地。咁從清朝開始咧，呢度開咗幾間收購同埋銷售西關地區填料嘅店鋪喎，故此而得名嘅。根據荔灣區志記載啊，每間棧房內咧係建有約8米長、4米寬、2米深嘅大池數過㗎，專門咧係用嚟收購排泄物儲存嘅。通過蠔涌遊艇運往各鄉，故又有市埠之稱。市埠周圍開闊，縱橫30餘米，便於小艇來回掉頭。此處蠔涌東段咧係通往大河路嘅，咁經西段小涌咧出文昌橋頭。喺1958年之前啊，未變成暗涌嘅時候，會有佛山南海嘅農民咧定期撐住啲艇仔嚟呢度，將收集好嘅填料運到自己嘅農田嘅。喺西關鳳園上面有記載㗎，河溪村與市埠、豬仔墟為鄰，成為加肥與農產品嘅集散地。大家咧將當年人份碼頭一帶嘅市埠咧改稱為填料古道。我認為咧係因為老廣會將加肥叫做夜鄉，而收集到夜鄉通往碼頭嘅路咧，就應該取名為回興通津啦。不過咧喺廣州市地名誌上邊就係話取自匯聚溫馨、通達四海之意嘅。歷史呢樣嘢你唔講我唔講，慢慢就會俾人遺忘咗㗎啦。所以佢嘅街道咧係倒構圖嚟㗎。我哋啱先咧係行過咗呢個回興通津，嚟到咗呢個曾經係泥涌嘅地方。咁提及到嘅河溪涌咧就喺上邊，因為呢度地勢比較低，所以水往低處流。呢度咧係會比兩邊都矮嘅。咁我哋依家咧就已經去到牌坊嗰度啦，最後係要經過幾個樓梯級先上到嚟嘅。以前嘅一點一滴咧，真係了無痕跡啦，變化非常之大。穿過咗石牌坊，喺馬路嘅對面係有另外一個小牌坊嘅。依家咧係寫住逢源人家。咁其實咧，佢就係何家祠道啦。而何家祠咧都係屬於河溪古村嘅範圍嘅。咁我之前拍攝嘅上下九商圈
炒牛河嗰期呢，都介紹過河溪古村㗎啦。有興趣嘅可以睇翻喎，因為嗰度整緊路，所以我哋轉咗入去另外一條小巷度。而今日呢，我會過嚟再講一個關於河溪古村嘅故事嘅。有冇聽過一句話呢？喺西關度流傳甚廣嘅，就係話河溪龍船借人威。人威廟又唔喺河溪，點解會有呢句話流傳呢？咁喺歷史上呢，泮溪村嘅1至4約同河溪村都屬於鳳園街區管轄範圍內嘅。而河溪村呢，處於西關涌嘅中入，要將龍船爬到珠江呢，就必須經過泮溪村。咁為咗增進友誼啊，河溪村呢係都會採用人威嘅標誌嘅，所以呢就有咗統一嘅旗幟啦。因此呢，就有咗呢句河溪龍船借人威啦。呢度呢係耀華北約嘅，而家鳳園呢個片區呢，全部都係住宅嚟嘅，大部分呢都係呢種自建房，2到3層高嘅樓仔啦，住起身呢係舒適嘅，因為街道重新鋪設都係好整齊。我而家往右轉，重新回到何家祠道，因為啱先嗰度整路啊嘛，所以就錯過咗一段何家祠嘅風景啊！我哋炒牛河嗰期都睇到過嘅鳳園社區呢，依家又裝修緊喎，應該真係要越整越靚啦。我哋依家呢係穿過咗何家祠道㗎啦，而整緊路嗰度呢，就係之前介紹過嘅硫磺花壺啦。不過佢而家係整緊咩呢？搭緊棚起好高喎。如果對硫磺花壺歷史有興趣嘅，可以睇我哋泮塘古村嗰期喎。魚池範圍內係真係有魚啊！佢仲寫住亂抌垃圾罰款200啊！呢邊呢啲全部都係新起嘅，雖然呢就只得個殼，不過都叫幾有情調嘅，而且係公家設施，唔需要收費。最緊要冇咩人知啊，唔會小姐姐度影相噶喎。同啲姨媽姑姐叔伯兄弟過嚟行一行，好舒服㗎。咁睇佢每棵樹啊，都好有造型啊！腰力好好嘅一排樹啊！呢啲咧都係老社區嘅證明。我哋依家正前方要上幾部樓梯級嗰度咧，就係觀音橋啦。呢條路雖然已經係第2次行，但上次行咧係臨近春天，而家行咧就盛夏時間，行起身嘅感覺差好遠嘅，係咪？呢種綠蔭穿過嘅感覺，係咪好有以前嫲嫲帶住豆釘咁細嘅你跑嚟跑去嗰種 feel 咧？我哋依家咧就行過觀音橋去對面嘅華貴路。華貴路咧就正前方打橫嘅呢條路，而過咗馬路咧，嗰度就係鳳園花園。華貴路咧有好多美食噶喎，喺我哋上下九炒牛河嗰期都有介紹過噶，所以今次咧就唔多講啦。如果要過嚟揾嘢食嘅話咧，最佳嘅路線係長壽路地站喺恆寶廣場出嚟，咁樣行過嚟只需要200-300米，非常之近，會便捷好多嘅。過咗馬路之後咧，就嚟到咗鳳園花園啦。啱先行嗰度咧，觀音橋，所以上嚟呢度咧係需要上落樓梯嘅喎，好似對稱設計咁樣嘅。對面有個艇仔，呢邊咧都有個艇仔，不過做得咧就冇人哋咁精緻，起碼少咗個格柵啦。因為呢邊以前咧係屬於下西關地段，自然咧就差咗少少啦。依家嘅鳳園咧，全部都係9層高嘅舊樓，雖然加裝咗電梯。而喺清朝時期咧，呢度其實唔單止係下西關區域咁簡單，係下西關之中最窮嘅地方啊！嗰陣時咧，又逼劫又全部都係木屋，所以咧發生過幾次火災、水災啦。最後咧係的起心肝，先至將佢全部拆除。所以差咗一條橋就差咁遠啦。但係呢咁有歷史嘅地方咧，其實想盡力保留嘅，例如放咗個 QR code 啦，掃一掃嚟聽一聽西關童謠啦。呢首咧係氹氹轉，識唱嘅朋友就應該唔少啦。仲有好多首嘅，包括騎牛牛啦，或者係落雨大啊。
都有心嘅，都整得幾過癮嘅。雖然係唔同家嚟嘅精緻，但係有幾分可愛咯。早幾日仲40度嘅高溫，呢排咧又開始落雨咁嘅天啦，涼爽咗好多啊！見唔見到啲樹啊，搖下搖咁樣，所以都係帶定把遮好啊，遮得太陽，遮得雨。夏天嘅廣州真係有啲估佢唔到啊！依家嘅梁家祠幼兒園睇落去係好高檔嘅幼兒園啦，因為佢後邊挨住嗰個社區咧，就係依家呢一頭最豪華嘅社區啦。貴賢上品啊，之前都睇過啦，非常之貴啊，真係一啲都冇改錯名。雖然貴賢上品嘅樓咧好貴，但係其實部分咧係做公寓嘅。咁而公寓咧有好多房東係有做民宿嘅，係上下九商圈一帶比較好嘅公寓。而喺內地度訂民宿咧，依家最好用嘅 app 咧係美團。咁喺美團入邊咧，點擊酒店民宿，再點擊個民宿，搜索貴賢上品就可以查到呢度嘅民宿啦。大概價錢咧係200蚊一晚，而且每一間嘅裝修風格咧都唔一樣嘅喎。咁就按自己嘅愛好選擇啦。講咗缺點先啦，就係衞生同埋服務咧係肯定必須比唔上酒店嘅。而優點咧就係價格平過酒店多成啊！而且喺上面咧可以睇清楚房間有啲咩設施喎。基本上咧都會有洗衣機啦、冰箱啦，有啲仲會有餐廚設備嘅，例如烤箱啦。咁咧就非常之適合翻嚟小住一段時間嘅觀眾。有烤箱就可以烤翻熱掃街食剩嗰啲嘢啦，冇咁浪費又慳到錢。呢間咧就寶源學校，屬於樂賢坊小學。見唔見到上面嗰個紅色 LED 牌咧，寫住樂賢坊小學教育集團啊？所以而家呢學校咧真係全部都有自己嘅集團㗎，唔似得以前咁樣學校就算啦。亦都係因為咁樣，所以一間二間咧都合併晒，改晒名。如果冇人記錄呢個變化嘅過程咧，過多幾年，你想揾都揾唔翻㗎啦，真係沉沒喺呢個歷史長流之中。咁依家右手邊見到嘅係鳳園紡織宿舍小區，個標題非常之可愛啊，仲好有手寫嗰時嘅感覺嘅喎。因為仲有好多老職工係住喺呢度㗎，所以呢個小區咧就保留咗落嚟。曾經咧就係紡織廠嘅工人宿舍，咁佢嘅所在地咧就係豆腐畝啦。而豆腐畝咧就係觀眾要求介紹嘅第二個地方。豆腐畝呢個地名嘅由來有2個版本嘅。第一個咧係話呢度以前有好多豆腐作坊，所以咧就叫做豆腐畝。咁廣州咧確實有好多以食物命名嘅街巷嘅。例如炸粉街啊、豆乾巷、鹹蝦欄、花生寮等等，都係舊陣時咧呢樣嘢食喺當地特別出名，或者住喺嗰度嘅人咧以此為生，或者豆腐畝就有呢個原因咧。而第二個説法咧就係話呢度嘅地形咧成嚿豆腐咁啊，所以咧就叫做豆腐畝啦。喺好耐以前咧，豆腐畝其實係一塊農田嚟嘅喎。咁從地形上面睇啦，就好似被分割成一個小方塊，真係好似豆腐咁㗎，所以叫豆腐畝咧都好合理嘅。豆腐畝咧從民國時期開始就係廣州輕工業最發達嘅地方之一。1927年啦，創辦南洋兄弟煙草公司嘅簡兆能、簡玉介兩兄弟嘅弟弟簡英甫喺廣州泮塘嘅豆腐畝咧設立咗中國煙廠。係廣東第一家機器捲煙廠，當時生產嘅國產捲煙曾經可以同英美捲煙抗衡㗎。後嚟中國煙廠改名為華南煙廠，再後嚟咧又搬咗去大機頭，改名為東亞煙廠。所以可以話豆腐畝咧係20世紀初到中葉中國民族煙草工業發展嘅起源地。咁1938年咧，日本攻佔廣州之後咧，係強佔咗中國煙廠嘅，並且咧係搬到咗河南海天四網，即係依家嘅海珠區洪德路，改名為日本東亞煙草株式會社廣東出張所第一工場。咁
咁1945年咧，日本投降之後，國民政府咧就係將東亞煙廠拍賣，而新股東咧就繼續維持生產。咁呢啲咁有歷史嘅小區街道咧，其實政府係有落力咁樣嚟做一下美化嘅。雖然以前五夫優呢條路咧曾經係河道，後嚟咧係被填平成路嘅。咁呢度咧以前係有3間工廠，分別咧就係華南製線廠、立青廠、明達粉筆廠。咁由於工廠需要大量嘅工人，所以呢度咧就起咗好多職工宿舍啦。咁好多外地人咧都搬咗嚟呢度。而豆腐某咧就從曾經嘅孤島變成咗一個密集嘅工業區，依家咧就變成咗安靜嘅居民區。咁曾經嘅職工宿舍咧，依家都變晒做小區嘅。咁好多咧都仲沿用咗廠個名嘅，例如啱先睇到嘅紡織廠宿舍啦。而呢棟大廈咧就冇掛佢名出嚟，不過咧1樓就已經荒廢咗，以前可能都係某個廠房吧。一轉角咧就有間飛髮鋪啦。咁依家喺廣州快剪都要15蚊啊！呢啲村口理髮鋪收10蚊雞，都係賺個人工費同你吹下水嘅咋。公私合營時期嘅華南製線廠嘅廠址咧，就喺豆腐某8號啦。咁80年代咧係搬咗去鳳園路132號。我依家咧就揾唔到豆腐某8號，就得返豆腐某1巷8號。而呢棟樓咧就係豆腐某9號啦。咁我估啊嚇，公私合營時期嘅華南製線廠應該都係喺呢附近嘅。依家咧就仲有好多老職工係住喺呢附近嘅喎。依家咧我哋沿住豆腐某9號旁邊呢條路仔行落去啊。其實按以前嘅走勢嚟講啦，已經出咗下西關片區，開始咧進入呢個上西關片區。而喺沿路嘅公告上邊咧，亦都有呢個印證嘅喎。睇下上面寫住上西關渠商啊。咁而家咧喺呢個上西關嘅入口呢度咧，係有樂賢坊小學嘅。咁佢咧係華僑愛國與實驗學校同樂賢坊小學合併嘅。曾經咧係華南製線廠嘅鋸木車間。睇下外牆啊，因為只不過係新合併，唔係新起㗎，外牆係非常之舊㗎。樂賢坊咧屬於呢邊比較好嘅小學。而接近上西關呢度啲樓咧就好明顯啦，就算係西關大屋都開始變成2、3層嘅，因為呢度以前都係河涌，所以咧係又要行翻樓梯上去嘅。出咗嚟之後就見到荔枝灣嗰嚿石頭啦。我哋啱先行過嗰條橋咧就係鳳園橋啦。咁而鳳園橋正對住嘅咧就係鳳園路啦。最標誌性嘅咧就係荔枝灣嗰嚿石頭。咁喺佢隔離咧就有好好食嘅成魚雪糕啦。咁鳳園路呢邊咧仲有唔少好嘢食嘅喎。例如斜前方呢度排晒長龍嘅旺記啊，喺呢邊嘅落街斬料首選，好早就開始排長龍㗎啦。鳳園路咧係最可以反映西關涌水源嘅複雜嘅。咁上西關北面嘅水源咧，最早其實係嚟自於芝蘭湖。呢個芝蘭湖嘅由來咧，喺中山八路南岸古村嗰期都介紹過啦。其實咧就係流化湖嘅前身。咁芝蘭湖咧經高基嘅一支叫做河溪。河溪水道經觀音橋同馬溪水匯合，經華貴橋同白水涌再匯合，全部水源咧都會喺寶盛地段相匯合流，所以就有咗鳳園呢個名啦。至於鳳園路之前咧，其實係叫做鳳園坊嘅，周圍有非常多嘅河涌，造就咗眾多嘅清水庭園。到咗清代末期啊，鳳園坊咧更加係成為咗廣州最宜居嘅住家園林群。鳳園坊嘅四周咧係半溪、寶園、多寶、好環，水路陸路都好暢通，所以又有左右鳳園嘅講法嘅。
依家咧，我哋就去對面馬路。咁馬路嘅對面咧係逢源路159號同埋161號，係兩棟紅磚結構嘅民國時期建築。佢入邊咧係有木樓梯嘅，而且成對稱設計。嚟到側面啦，就可以睇得清晰一啲啦。兩處陽台都係歐陸嗰種風格嘅，不過雖然係設計中心咋，但係有種人去樓空嘅感覺啊。每間房都開咗窗，但係每間房咧都冇人嘅喎，而且係冇擺台，亦都冇擺嘢嘅。另外一位觀眾要求拍攝嘅市三宮，依家咧係一個商場。咁除咗以前上課嘅課室之外咧，係仲有電影院嘅。其實依家晚上咧都仲會有免費嘅課程可以上，只需要喺微信小程序上面報名就可以㗎啦。呢度行入去咧就係市三宮啦，以前嘅題字都仲喺度，以前嘅乒乓球館都喺度嘅。市三宮隔離而家嘅商場咧係叫做盛悅廣場。咁除咗有電影院之外咧，其實仲有好多食肆嘅，例如5樓啊係有專做特價點心嘅樂淘軒㗎。咁1樓咧仲有盒馬添，算係呢頭附近最齊全嘅商場啦。咁係有個大廣場嘅。日頭就比較興，所以就冇咩活動。但係夜晚咧會有啲小朋友嘅課程，例如踩 roller 啦。咁喺市三宮嘅對面咧，係1962年建成嘅廣州華僑公寓，公歸僑、僑屬或者港澳同胞居住。咁去到2000年年底咧，先至將廣州華僑公寓拆平嘅。2004年就起咗呢個高層商住樓小區寶盛園。依家咧就講完咗古仔啦，我哋咧就沿住呢條逢源路去揾嘢食啦。出發揾我哋嘅老字號醬煲店啦。沿住呢條路一直走落去，雖然唔係騎樓，但係咧樹木非常之繁榮，所以係唔使曬嘅喎。旺記真係冇改錯名啊，非常之旺。啱先見到排長龍啦，而家5點鐘都仲係排緊長龍。津津依然都係大排長龍，座無虛席。咁如果係坐室外嘅座位咧，津津喺夏天仲會加送飲品嘅。因為飲品咧可以有啤酒啦，亦都可以有大支裝嘅果粒橙啊、可口可樂啊呢啲嘅。佢真係最中意送嘢嘅一間老菜館啦，服務係真係相當可以。雖然就未到話公眾假期，但係暑假咧其實都好大動靜㗎。出門食飯咧，有得 book 台就 book 台啦，有得在線排位最好就在線一下啦。如果唔係分分鐘晚飯變宵夜喎。我哋要食嘅店咧就係前邊呢間啦，黃色底紅字嘅榮新。佢咧係榮新新開嘅分店，總店咧係喺光孝路嘅。有冇人記得咧？以前嘅榮新最出名係食閘北水茄粥嘅喎。不過依家咧就全廣州都禁食㗎啦。10年前開始禁食過山峰，4年前咧就連飯鏟頭都變成咗受保護動物。出名嘅咧係食醬煲，坐低咧就已經聞到成屋都係嗰種醬煲味啦。呢條醬煲咧係有少少唔同嘅，例如咧佢會係有蝦醬醬爆菜啦，反而唔係寫蝦醬醬通菜嘅喎，仲有呢醬鴨舌啊，或者玩頭骨啊呢啲比較特別嘅。咁除咗醬煲之外咧，仲有小炒菜。如果係醬菜咧，30幾蚊就得啦。醬肉嘅話咧就50-60蚊。定價都好市價。咁除咗啱先睇到嘅咧，就有醬雞嘅。醬雞嘅話係115蚊一隻，58蚊半隻。我哋係要翻份醬雞嘅。之後再試一下其他咩菜式好咧。曾經佢嘅水蛇羹咧係好出名嘅，依家咧就得翻拆骨魚粥。咁咪試翻下拆骨魚粥咯，55蚊一例。咁我又好耐冇食煎麵啦，佢哋試下。呢度嘅韭黃肉絲煎麵撈汁嘅35蚊一例。除咗呢份菜單之外咧，仲有個夏日一涼又真係夠曬涼啦，10幾款都係涼瓜菜式啊，由涼拌到煲湯，焗到炒肉，中意食苦瓜嘅有福啊！
除咗一樓之外咧，仲有二樓，不過空間咧都唔大㗎，因為一樓咧得7張台嘅啫喎。衞生間咧係喺2樓嘅。呢邊食飯都中意送嘢㗎喎。咁明新送嘅咧係馬蹄糕，雖然借得高冇馬蹄。震騰騰真係晶瑩剔透嘅齋糕，唔算太甜。咁調味嚟講咧，其實係可以嘅，就係差在咗啲馬蹄咯。俾你粒馬蹄我咧就加分。半隻嘅份量好多喎，紅椒、青椒，仲有蒜頭、洋葱。聞落個味就好野味啦，加埋聲音嘅誘惑。58蚊半隻嘅瓦煲啫啫雞，58蚊俾好大煲喎。雞睇上去咧唔會話好多脂肪喎，係有皮嘅，肉睇上去都好多汁，非常之誘人。哇，肉好好汁啊真係。調味好好喎，睇佢哋用料好多，但唔搶風頭㗎，仲食得出有雞味嘅，好野味啊！皮嘅話係爽嘅，雖然唔到脆，但係個雞肉咧好多汁啊，食落去我覺得幾好食㗎。如果津津排隊太多人啦，其實呢間咧都好值得過嚟一次嘅。順德拆魚粥55蚊，開估啦，連蓋上嚟嘅。食得慢嘅話，又可以慢慢先至開喎。有葱筍麵，哇，好多料喎！有木耳，有魚，咦，仲有啲好似有瓜、菇絲，哇，真係好足料喎！呢個拆魚粥，仲有魚，係成煲都係嘅。55蚊，我就覺得有啲貴嘅，但係睇睇咁足料又覺得可以咯喎。嚟啦！咦，原來仲有紅棗添喎，好補香。哇，熱辣辣啦！得一碗仔出嚟都咁足料啊！即係一煲滾就上嚟。哇！食炸魚粥好爽啊！拆晒呢啲骨㗎，即係你食就得㗎啦，放心啦。浮皮蛋絲、青瓜菇粒，口味真係夠晒多元化啦！食呢個粥咧，除咗鮮甜之外，就諗唔到第二個形容詞啊！仲有頭菜絲添，唔係話死鹹嘅喎，攞嚟吊起嘅味道咧就啱啱好啦，真係好食啊！口感真係好豐富，味道夠晒多層次。啲魚肉咧係完全煲溶咗落呢粥入邊㗎，粥非常之綿滑，又有魚肉嘅鮮味喎，而且每一啖都食得到魚肉。呢個咧係真係好推薦一試㗎。呢個咧係韭黃肉絲煎麵，35蚊，撈汁嘅，咁亦都有乾嘅喎。特別之處咧係呢度嘅煎麵，唔係一個圓碌上嚟嘅話，係幫你切成一塊塊上嚟，擺盤又靚，食起身又方便。而且個汁咧係咁樣一碗上嚟嘅，點住嚟食又得，淋落去又得。我哋試一試個味道得唔得先？嗱，我咧就點住嚟食啦，因為2個人食得慢啊。個麵非常脆，而家用嘅油咧好靚，唔會話似細路仔食嗰啲乾脆麵咁樣，有種油益味。佢油咧係真係香嘅，而且個汁調味好好啊，有鮮味，真係用咗好多唔同嘅料熬出嚟㗎。有紅蘿蔔絲啦、肉絲、菇絲，仲有韭黃絲，點落去嗰下咧係唔會話腍嘅喎，依然都係保持到脆度。反正味道咧好複雜，但係又好好食喎。就咁淋落去咧係有排搶，但係食嗰陣時咧都係自己點比較好。因為你中意脆嘅話咧，就可以點少少，咁樣有味道有夠脆。如果中意淋身嘅話，咪浸耐少少咯。呢個都係好推薦試嘅，佢同埋個粥啊正啊，呢個係絕佳搭配啊！雖然對比下魚粥同埋煎麵咧，將一煲顯得比較普通，但佢輕輕有啲窿邊，咁火候咧又真係控制得好出色喎。只不過相對冇咁驚喜啫，都係食得過嘅，最緊要份量大，性價比高。配料又真係多喎，先買個菇先。
哇！好菇香味啊，而且外面有少少燶燶地咧，非常之似燒烤嗰種菇啊，好好鑊氣。啊，唔講以為食緊大排檔，好正，做得真係唔錯。你睇食到碟底咧都冇咩油嘅，個麵真係可以，淨得蛋味喎，油又靚喎，好非常之香。35蚊有8塊，你覺得值唔值啊？嗱，我係覺得超值嘅，好推薦一試。食完啦，咁啊仲有一份打包嘅添，咁我就係時候去埋單咯。唔該，唔該，埋單啦。係可以現金嘅，亦都可以掃碼，咁啊方便我就掃碼啦。亦都係屬於街坊老菜館嘅喎，噪音比較大，特別係上追波嗰陣時啊，陣味會比較重。嗱，今餐咧食咗157蚊嘅，2個人3個菜式，一共157蚊。份量嚟講非常之大啊，絕對飽到扶牆，建議3個人過嚟食呢個份量啦。呢度雖然係老房子嘅裝修喎，但係都乾淨企理嘅，就係上啫煲菜嗰時咧會比較大煙，味道亦都比較大，建議鼻敏感嘅人士咧就要注意一下啦。咁以前佢喺總店水蛇羹好出名嗰陣時咧，我就已經試過啦。當時咧係只有水蛇羹係好食嘅啫喎，其他係比較一般。所以而家咧係好難得嘅一間有進步嘅老字號喎。依家啲啫煲係真係可以㗎，味道好鮮，同出面嘅其他啫煲店咧係有差別嘅。主要係一個鮮味喎，所以最推薦嘅咧係個粥同埋個煎麵。真係好有特點啊，好值得嚟一試。啫煲雖然已經做達咗中上水平，但係對於我嚟講咧，又未到滿分喎。過嚟嘅話試埋佢咯，但係唔會話特登要過嚟試佢嘅啫煲嘅。咁啊食飽飽就走人啦。今日視頻都到呢度啦。中意我視頻嘅話，關注我頻道，點個 like 翻去俾朋友仔啊！下期見啦，拜拜。